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開箱咧一個新嘅小玩具啦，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其實都係幾百蚊貨仔。咁就係見到畫面嘅呢一個咧係8BitDo啊，8BitDo嘅 Arcade Controller for Xbox。咁即係其實簡單啲講，望到呢個款都知叫 Hitbox 啊呢啲。咁但係點解我講下即係點解我無端端買個 Hitbox 咧？咁因為如果有睇我之前嘅片嘅朋友咧，其實都已經知道，其實我以前咧一直咧都有用一個咁樣嘅8BitDo嘅arcade stick 㗎啦嚇，咁呢個棍咧其實我自己用得就一直都好滿意，即係甚至我而家都冇壞㗎，正常㗎嚇。咁但係只不過就係我見我而家我玩嘅格鬥遊戲就係一啲例如街霸6啊、鐵拳8啊，又或者係 Mortal Kombat 啊呢啲咁，即係開始或者有陣時可能少啲玩King Fight，玩King Fight我唔係好叻嚇。咁但係反而我就係見而家呢啲遊戲咧開始。嗰個趨勢咧，同以前嘅玩法咧有少少唔同啊。最簡單，例如街霸咁以前我要下要錯招，我要攞支棍，你話要下後拳啊、下前拳啊呢啲咁，所以要成日錯招咧，咁就用棍咧錯一啲簡單嘅招，亦都係好快好準嘅嚇。咁但係而家啲遊戲咧開始轉變咗，就係首先第一，如果要錯招嗰啲一啲招咧越嚟越複雜嚇，即係已經再唔係下後啊、下前啊咁簡單，可能係唔知半圈啊定係點樣，即係再複雜啲。咁首先要錯招嘅已經係難錯咗啦，咁同埋更加多嘅就係、例如街霸為例咁計咧，已經發展到係原來有啲叫做現代 mode 同埋有個嘅 classic mode。classic mode 就係頭先我講嘅呢啲錯招嘅做法啦嚇，咁但係現代 mode 就係咩咧？已經可能變咗係你出個例如我出個下前拳，我出個波咁啦嚇，出個波其實唔使再錯噶啦，而家可能係例如係撳 shortcut key 啊，或者係啲組合鍵啊之類呢啲咁，即係反而調翻轉係呢啲遊戲咧係 focus 咗喺嗰個遊戲嘅速度同埋個簡易性，而唔再係着眼於咁樣點樣錯招啊咁樣。咁所以呢支棍咧，對於喺而家呢個時候嚟講咧，支棍咧可能有少少唔係好合時宜，佢唔係唔啱用，而係唔合時宜。因為如果講速度講快咧，其實 Hitbox 咧一定係快過你咁樣錯支棍，咁所以咧就我就諗起即係有萌生咗一個我想要一個試下 Hitbox 嘅念頭。咁但係你知啊，而家 Hitbox 咧其實喺市面上買到 Hitbox 咧其實都唔平，咁特別係我要喺 Xbox 度用咧，咁你加咗拉神落去咧一定會貴啲。咁所以Hitbox 我又覺得好似貴啲，我又唔想嘥呢個錢，我又唔係玩得好專，我都係即係 casual gaming 咁玩下。咁於是乎我就喺度睇啦。本來早排我仲有睇過呢個 GameSir 我覺得佢哋嘅手仔咧其實個做工亦都非常之好。咁但係揾嚟揾去我都見唔到 GameSir 咧有出 Hitbox 呢樣嘢，或者有出 Arcade Stick 呢樣嘢。咁我揾嚟揾去都冇。咁於是乎早排開始咧就發現到其實8BitDo咧其實除咗出呢一個 Arcade Stick 之外咧，其實佢哋亦都有出 Hitbox 嘅喎。咁但係個 Hitbox 咧我就見好似出咗一段時間唔係好耐嘅，講緊1個月左右啦，我估。咁但係我見香港，因為香港買8BitDo咧，其實就係2000分。我見到喺網上面，即係例如淘寶啊或者拼多多嗰啲其實係有佢哋個 arcade 嗰個，即係頭先我講嗰個 Hitbox 啊，即係簡單啲講呢個 Hitbox 其實係有嘅喎。咁於是乎我就尋晚咧就 bang bang 咁啊，即刻走咗上網咧就落單咁啊買呢個啦。咁啊但係點知咧就今日起身之後就發現2000分竟然有將呢一個 Hitbox 咧擺咗喺 Facebook 度講，佢哋到咗貨。咁我覺得喂好好喎，即係呢個一來係一個行貨嘅產品啦，咁同埋二來我唔使等喎。拼多多或者淘寶都係啦，淘寶可能好少少啦，咁但係我喺拼多多買咧，拼多多而家有個問題嘅就係，可能有用開拼多多嘅朋友都知㗎啦。之前咧拼多多就係同順豐合作，咁佢哋啲物流咧就好鬼死快嘅。咁但係自從佢哋兩間公司即係斬咗攬冇再合作之後咧，而家變咗我唔記得咩中通啊定係乜鬼嘢公司我唔記得咗。總之好多運輸公司啦，唔再係順豐自己做晒。咁啲運輸啊物流嗰啲咧變咗非常非常非常之慢，即係變翻以前好早期嘅時候咁樣，非常之慢。咁所以我諗緊，喂咁慢，咁我不如整個呢啲現貨嘅又係行貨嘅，咁不如嚟試下啦。咁於是乎我就見到佢哋有得賣，咁我即刻就斬咗拼多多張單，跟住走咗去2000分度買，咁啊買咗呢一個翻嚟。嗱咁啊盒啊當然我已經開咗㗎啦，因為裡面咧嗰個 Hitbox 我已經攞出嚟，因為呢個唔開咧非常之難攞出嚟。咁因為呢個盒咧其實個做工咧係非常之靚，即係好似一個
我哋嗰啲iPad 啊，係似一個 iPad 咁樣嘅盒，係啊，佢即係啲手工非常之靚，好密封。我唔開咗佢先咧，即係真空絕住，非常之難搞。咁啊，裡面就個盒裏面咧就有條插電線啦，插電線呢啲都係Type C 插電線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咁跟住有本說明書同埋有個 Game Pass 喺度啦，咁可以1個月嘅試玩啦。咁裏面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於是乎咁我就買咗翻嚟之後咧，咁就即刻試下去睇下咩料啦。咁啊攞咗出嚟之後咧，嗱我而家就攞埋個實物出嚟，即係呢個實物咧，即係摸到上手咧，即係我真係覺得非常之咁即係驚喜嘅。嗱實物就喺度，非常之薄，我見到呢個，喂好似一部 notebook 咁。嗱佢聲稱啊，呢個就只係1.6 cm 厚嘅啫。部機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個掣就係咁樣嘅。呢個係全金屬面嚟㗎，凍冰冰嘅呢個面金屬㗎，係啦。咁跟住個底反轉咧，就全個底咧都係一啲防滑膠，全塊都係防滑膠。咁兩個角咧就仲有你可以反兩隻腳出嚟，即係好似當keyboard 咁啦。不過我覺得呢個腳咧就有啲難反嘅，因為佢係要轉出嚟，咁我覺得有啲難反嘅。咁佢有少少磁吸嘅嚇，咁但係開係有啲難咯，我覺得。咁你可以反咗佢出嚟，咁你擺喺台面未有一啲即係特定嘅角度可以用到咁樣咯。咁但係我自己唔用嘅。咁跟住中間呢度有個凹位咧，呢個咧就係其實插翻去一個USB 嘅 dongle，咁就插翻落去你個 Xbox 度咧，咁就有2.4 GHz 嘅藍牙連線，咁非常之穩定嘅。即係之前我就算用Barbito 個 Arcade Stick 咧，咁其實都係用緊佢哋呢一個藍牙嘅連線，都係非常之穩定，非常之高速，冇 delay 啊，冇成嘅啊。咁呢個掣就係咁樣啦，咁就變咗即係全部都係掣，咁有啲背光啦。咁背光咧其實佢都可以變嘅，其實咁變個背光你可以自己撳啦，撳唔同嘅款式出嚟啦。咁呢度有啲流水燈啊，又有啲係嗱呢個係冇燈嘅，跟住有啲係撳落去先有燈啊。咁亦都有啲係好似類似呼吸燈咁樣啦。我唔敢講點樣描述佢啊？呢個先係呼吸燈，應該係佢會呼吸嘅呢個係啦。咁但係 anyway 咧，即係佢有好多咁嘅燈效，咁亦都可以自己轉嘅，可以撳實佢。例如我要轉顏色，我一路撳一路轉。咁而家啲顏色可能唔係好準啦，因為我而家喺屋企呢度咧就家居個燈咧就係黃燈嚟嘅。咁所以對於啲顏色嘅色溫嚟講咧，即係呢啲家居嘅黃燈咧，永遠都係對於任何一部相機、任何一部手機嚟講咧，呢個白平衡係非常之難去理解嘅，對於相機世界嚟講。咁但係我即管咁照試啦。咁你試到有唔同嘅顏色啊，亦都有唔同嘅光暗啊。咁你可以做到好多呢啲咁嘅燈效。咁佢啲掣嘅聲咧就係咁樣嘅。全部呢啲咧其實都係機械軸嚟嘅。佢係咩軸佢冇講。咁但係呢啲掣面呢啲 cap 咧，其實全部都可以拎起。裡面嘅軸咧，其實全部都可以換，即係好似而家大家玩嘅機械 keyboard，DIY keyboard 裡面啲軸咧可以自己換。佢個 menu 就講就話係即係熱拔啦嚇，即係 hotspot 啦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呢啲嘅專家，咁所以裡面嗰啲軸咧我就唔會搞佢嘅，除非真係咁唔好彩有嘢壞咗，咁可能先會考慮下整佢啦嚇。咁就即係有基本嘅呢啲咁嘅 layout 喺度啦。咁亦都有4個咧係一啲自定義嘅按鈕嚟。咁但係呢個咧你需要透過佢哋個電腦嘅專用軟件咧去做一啲 mapping。咁上面咧亦都有啲特別嘅掣嘅。咁啊首先呢度開始先啦，有個渦輪啦，一格格嘅呢啲掣有渦輪。咁因為喺呢一個 hitbox 個底度咧，其實就有個3.5mm 插頭喺度。咁不過我自己就唔會用，因為我都係用無線嘅 headphone 連落去 Xbox 嘅啫。咁跟住呢度咧就見到有個開鎖解鎖嘅。嗱，咁呢個咧就有啲得意啦。咁就係其實開鎖解鎖咧，你個 hitbox 咧都係可以用。咁不過開鎖解鎖咧，其實就係鎖咩？鎖上面呢一排嘅掣，呢一排就係鎖咗佢。咁就係以防即係你玩嘅時候玩得興起咧，唔捉到嗨到啲掣咧，咁就冇呢個必要啦。咁所以佢咧就有個鎖。咁呢個鎖嘅功能其實我自己覺得幾好嘅。咁跟住另外就仲有星星咧，呢度有啲反光，我俾啲反光大家睇下啦。
有啲星星啊，有啲 profile 啊咁。我唔記得咗呢啲功能啦，因為喺我之前嗰支 arcade stick 度咧，其實都有類似嘅掣喺度，但我真係唔記得咗佢哋有啲咩功能啦。咁最基本 Xbox 嘅開關啦，咁跟住呢面咧就有翻 Xbox 標準嘅掣，除咗呢一粒即係校燈效之外，咁有啲share 掣啊，有啲 screen capture 掣啊，啲 menu 掣啊，都齊翻晒喺度嘅。咁成個 hitbox 嘅做工即係摸上手咧係非常之理想。咁同埋呢啲即係暗花嘅印刷咧，其實亦都好好。咁同埋我最緊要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呢一個係一個全黑色嘅造型嚇。咁因為之前其實我用嘅呢一個arcade stick 咧，其實就有少少遺憾嘅。嗰陣時即係其實我係好想買黑色嘅，咁但係黑色嗰陣時冇貨。咁於是乎我就硬食啦，白色都要啦咁所以就買咗個白色。咁其實唔係我最中意嘅嘢，咁但係照樣用到咁就算啦。咁睇翻呢啲掣咧，其實亦都同嗰面即係個 hitbox 啲掣咧，其實亦都唔一樣。咁呢啲掣即係撳落去啲聲咧，就似乎就渣啲，即係絕對就唔係街機級數嗰啲掣嚟嘅。即係支棍你都唔好諗住係街機嗰啲咩三和棍咧，冇可能嘅，幾百蚊冇可能俾到三和棍你，因為呢一個8BitDo 嘅街機棍咧，嗱我睇翻呢一個嗱，而家我側邊有 iPad 啦，我睇翻例如2000分個網站咧，呢一支棍咧係白色係799，黑白色都係799嚇。咁但係呢一個 hitbox 咧658，價錢658。咁佢亦都有另一個咧，而家呢個係Xbox 加 PC 可以用。咁但係另外咧，亦都有一個咧就係PC 同任天堂嗰啲 NS 咧，佢哋可以用嘅，Switch 嗰啲可以用嘅。咁嗰個就復古色係啦，咁就變咗呢啲掣係紅色啊，好似有少少即係總之復古嗰啲咁啦嚇。咁個價錢係平啲嘅，548嘅，因為始終呢個貴啲係必然嘅，因為要買 Xbox License 落去係啦。咁所以即係有興趣嘅大家可以去睇下，去摸下啦。我見到例如觀塘個總店咧，呢啲已經有實體嘅 demo 咧擺咗喺度係啦。咁所以即係今次買咗翻嚟之後咧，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好好用喎，即係真係好滿意。特別係頭先講緊即係後面嘅嗰個插呢個 USB 插頭嘅呢一個位啦，即係呢個收藏嘅呢個位。佢今次真係改良得非常之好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之前咧我呢個8BitDo嘅 arcade stick 咧，佢都有嗰個 dongle 喺個底度嘅嚇。咁但係咧就喺呢度咧就佢都見到寫住個 dongle 啦。但係呢度咧係要揭掣出嚟。嗱呢一塊蓋咧真係唔好睇小佢，好實下嘅呢塊蓋揭開，但係我覺得係實到咧，即係如果你用指甲夾硬撬嘅話咧，我覺得隨時會撬到爆甲嘅呢個嚇，即係個方向咧係好唔人道，我覺得嗰個方法我都要用啲力先撬得開。嗱咁啊 dongle 就喺裡面嘅啫，嚇咁冇乜特別咧，一個 USB 咁樣嘅嘢嚟嘅啫。咁但係真係實嘅，同埋真係覺得好危險。咁但係反而調翻轉而家 hitbox 嗰個咧，即係只係一個 slot 咁樣套落去，咁就已經搞掂咗。咁成件事咧係合理啲、正常啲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同埋即係頭先講緊話，即係啲做工啦，一來佢係薄啦，咁同埋二來其實都唔係好輕，亦都唔係好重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帶出街可能打機啊嗰啲咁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個頂呢度咧，亦都有個 USB Type C 嘅插電咁佢俾埋線你，或者 Type C 呢個年代都好 common，自己堆條線落去插電都搞掂㗎啦。咁但係實成個嘢嘅做工即係非常之好啦，個底亦都係防滑啦。咁同埋撳落去個質感都係幾滿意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撳落去，即係聽聲我都覺得爽。咁同埋仲有就係始終即係 hitbox 咧，呢個年代 hitbox 咧都係貴即係你話平極嗰啲咧，我見過可能都要1000蚊頭甚至有啲即係例如大牌子，例如可能 Razer 嗰啲咧，可能去到1000尾，甚至可能有啲可能去到2、3千蚊一個，我相信都有嘅。嗱，我就真係冇留意開呢一啲產品嘅人咁，但係我大約都知道有啲咁嘅價位嘅產品。咁所以如果對比翻呢一個喺2000分賣緊只係658蚊仲有行貨，仲要啲掣撳落去係爽嘅話，咁其實我覺得都值得試下嘅。即係如果你唔係玩開格鬥 game，你冇一個好特別嘅好高階嘅要求啊，或者好似我咁，你純粹我想體驗下乜嘢係 hitbox， 係咪體驗下係咪真係啱自己用嘅，其實不妨可以考慮下8BitDo呢一個佢哋叫做天刃星啊，呢個叫做雖然個名咧啲中文名我覺得都係譯得奇奇怪怪㗎啦，8BitDo即係八位堂呢啲。
咁啊中文名我都唔理佢，總之呢個就係 Hitbox 啦，係因為佢得一個 Hitbox 嘅啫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咁就可以去2000分嘅門市或者去佢哋嘅商店度睇下。咁啊個購買嘅連結咧，我會擺喺個影片嘅下方嘅連結嗰度。咁啊歡迎，如果有任何朋友仔即係對 Hitbox 有啲咩心得啊，想交流下或者想教下小弟咧，都無任歡迎，因為小弟咧絕對就唔係呢方面嘅專家，咁純粹係屎忽痕想試下 Hitbox。咁暫時頭先我玩過2鋪嘅，都幾方便幾就手，不過係個上掣咯，上掣因為去咗上面，唔係去咗下面 sorry，咁有少少反人體咁所以有陣時想跳咧就撳咗下面個踎低嘅掣咁，但係呢個我相信都係習慣嘅問題，唔係太影響嘅。咁因為始終如果你要錯招要做啲乜嘢咧，左下右呢3個掣咧，永遠都一定係最常用嘅掣咁所以今日呢個開箱就嚟到呢一度為止。咁啊，如果喜歡我嘅開箱嘅影片或者介紹啲新產品嘅咧，咁啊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。咁啊，亦都歡迎大家即係可能俾任何嘅Super Thanks 啊或者 Super Chat 啊嗰啲咧，亦都係無任歡迎嘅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有其他開箱嘅產品影片咧，就再見。